晚上好啊，唔該晒我哋嘅 Gary，咁好嘅介紹啊。首先喺呢邊咧，我首先同大家拜個早年先吓，新年快喜！因為下個星期就開始我哋嘅華人新年啦，咁我喺度祝大家咧蛇年行大運啊。OK，最重要咧就係身體健康啦。咁跟住難好啊，跟住啦係咪？咁我先自我介紹啦。咁我係傑少，咁我係嚟自馬來西亞。正話阿 Gary 有講到啊，就係怡保啦，食牙菜雞啊，好近嘅嗰個地方啦。咁樣我上線咧，真係首先喺呢度咧，我首先真係非常之多謝啊，就係我上線啦，就係我嘅好兄弟就係 Raymond 啦，就係因為有去帶我傑少入嚟 BE 呢個傳銷行業入邊嘅，跟住仲有咧就係更加之後多謝我人生中嘅貴人啦，就係Karen Leong 啦，因為有我哋嘅 founder Karen Leong 啦，就係因為有佢嘅真係智慧嘅帶領之下咧，同埋佢好有愛心耐心啦，教導之下，咪傑少先有機會，好似就係阿 Gary 所講啊，我又家族生意都冇做，點解你做 BE 啊？仲有更加之要多謝我哋嘅三位 founder 啦，成立咗創辦咗 BE International，咁樣啲行業咧就令到傑少咧係咪真係改寫人生啊？咁樣今日咧係咪我哋就一一嚟探討下今日喺線上每一位嘅大家都已經食開晚餐啦，係咪先？咁樣咧係咪我哋就睇下今日我哋嘅課題係咩啦？就係我哋嘅成就一生嘅機會啊！咁我呢邊咧係咪正話我哋嚟到呢度線上嘅每一位啊，今日你哋嚟聽呢一堂課係係咪你身邊嘅朋友邀約你過嚟聽機會啦，定係睇靚仔咧？因為今日我哋有兩個靚仔啫喎，我係靚仔，下一位係男神啊！哇！真係我亦都好榮幸同到呢個 RCCA 我哋嘅 Mario Han 同台喺線上講呢堂課啊！咁樣一啲人講話，其實我係被逼入嚟嘅，因為我 friend 俾 send 俾我，所以咪入嚟聽下咯。佢話有靚仔睇，我咪睇下咯咁嘅樣。但係點樣都好，冇相干。既然都嚟到嘅話，係咪？咁我哋就聽下啦吓。OK，咁樣點解介紹我有家族事業？我係讀會計出嚟嘅，點解我會做傳銷啦吓？呢樣嘢。咁以前咧，我爸我媽都會同我講啦，如果你讀得嘅話就讀，我就供你讀書，係咪好多人咁樣樣咧？咁我爸同佢講，如果你唔讀得嘅話，就翻嚟幫我做生意噶啦，係咁樣樣咯。咁點解我竟然讀完會計過後咧，就即刻工都唔做，即刻做傳銷咧？點解咧？真係啊！所以先正我咁講，真係好多謝我呢個好兄弟就係 Raymond 啦，因為佢好有耐心咁樣跟進咗我2個月，邀請我嚟睇傳銷。哇！真係好少有咁嘅耐性噶，因為原本我不嬲都係對傳銷都唔中意，甚至係好討厭嗰個人嚟嘅。但係因為當我了解咗真真正正傳銷之後咧，我就真係明白咗啦，同埋我仲睇到我人生添，仲睇到未來啊！咁我就實現咗乜嘢咧？實現咗環遊世界嘅夢想喺 B 入邊，仲通過 BE 咧就出咗一堂 BMW 寶馬3系列啦，仲得到乜嘢咧？仲得到咧好有掛啲 time，好有質素嘅時間去陪我家人啦，咁樣樣咯。所以今日咧，大家一定要了解呢堂課。我當初就係了解呢堂課，我就睇到一樣嘢，唔係睇到靚仔，係睇到未來咁樣樣啦。所以今日喺線上嘅大家係咪憂唔憂？大家係睇緊揾緊機會啊，或者係睇緊機會啊，憂唔憂啊？喺線上嘅大家如果有，大家可以俾啲反應喺個 chat room 度打一俾我睇下，有係咪好多個嚟睇機會嘅，定係睇靚仔啊？我相信，我好相信就相信，每一位都希望過更好嘅生活啦，同埋都希望得到更好嘅機會嘅，係咪先？咁就好似我咁樣樣啦。我原本係一個唔需要機會嘅人，今日要同大家講機會喎。真係首先多謝 Be International 咁嘅安排啦。點解咧？因為我家做生意啊嘛，但係我選擇咗呢個機會喎。咁我先講啲古仔先啦。咁我30年前，咁我講到自己幾多歲啊？講當初啦，我爸我媽同我講，讀好書就揾到好工咯，讀唔到書就做苦工咯。咁嘅樣，我係從細從好細個時候就開始咁樣教育同灌輸我哋咯。所以一啲我爸我媽講啊，以前經濟唔好啊，所以係咪我爸我媽好早未中學就畢業啦，幾時唔辦喺讀書啦？佢咁嘅意思啦。但係佢好希望係我哋身為仔女，我哋咧係咪係比佢更加之好嘅？係咪先？都係噶嘛。所以我從細時候咧，我成績係點樣樣咧？勁咯，一般就係要死唔死。
響中學時期咧就開始驚死。咁樣嗰時候就聽到一句説話叫咩咧？就係講畢業等於失業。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哇！嗰時候我就覺得我嗰時候咧，我係唔使等到畢業啊，我馬上就失業啦，因為我成績係好差噶，所以中學時期咧開始驚啊，驚啲唔記得咗後咧就搏命讀，讀，中學畢業，暫時過一關先，搞掂一關。咁咯，中學畢業啦，就睇到好多社會上係點樣樣咧？冇文憑係唔請人嘅，係咪先？社會係咁樣樣噶嘛。咁我點做咧？我就打開報紙嚟睇啦。嗰時仲有報紙睇啊，打開報紙嚟睇啦，就係睇咩工作係最多人請嘅。我就睇到銀行同埋 account，啱啦。今日呢堂課就係有一個曾經做銀行嘅我哋嘅 Mario Han 試試同埋讀 account 嘅我，我哋咁啱就係中呢兩樣嘢，我哋都係好簡單揀嘅，因為社會上需要啊，所以我到最後我就選擇咗讀會計啦。咁讀會計嘅時候咧，我係方年19歲。咁我媽就每次同我講話，你睇阿傑，你睇人家嘅仔女啊，係一邊讀書一邊做工，你睇你，咁呢時咩意思？呢時就暗示同我講啦，好，我就一邊讀書就一邊做工啦，就凌晨6點就起身，搭巴士1個鐘上怡保讀書啦。讀書讀咗讀到3點鐘放學翻嚟咧，準備做工8點做到12點，凌晨12點，有陣時仲要做到1、2點，堅持咗2個月過後咧，我開始諗住我係得噶，但係點知過後係唔得噶，就導致到我過後咧上課就瞓覺啦，做工又好攰，成績已經一般一般噶啦，喺邊緣噶啦，而家就係真係就唔掂嗰樣啦，所以喺半工讀嘅情況之下咧，係咪我就好嗰時我就真係感受得到別人喺度玩緊嘅時候喺娛樂慶祝玩嘅時候，咪我就喺度做工咯。人家喺度過新年嘅時候話放煙花嘅時候咧，係咪我就喺度做工咯？所以我覺得嗰時候好似完全冇晒咗我人生啊！我亦都睇唔到我未來，或者我都諗緊我未來就係咁嘅樣啊！嗰時候咧，我嘅健康就開始着燈咗啦，唔係青燈黃燈係紅燈係咩咧？經常流鼻血，跟住咧又貧血，仲有胃痛。仲有我要食藥去控制啊，所以嗰時我正方年20歲，嗰時我喺度諗我會唔會英年早逝咧？咁嘅樣所以嗰時候咧就咁啱遇到我好兄弟啦，就係 Raymond 啦，佢就同我係小學聊到一齊到中學，跟住佢係我哋學堂嘅學霸，讀書好勁啊！佢竟然同我講做傳銷喎，咁我唯有係相信佢咯。點解咧？因為佢咁叻，我唔信佢信邊個？咁我係揀佢咯。佢又用開2個月，好耐心咁樣邀約我嚟睇傳銷喎。咁樣我邊度可以 say no 咧？咁好朋友，所以我就去了解咗啦。當我了解咗真真正正傳銷過後，係咪明白咗過後咧？真係嘅，我一畢業我就同我媽講，我要全職做傳銷。我媽咧一句話都冇講，當時候可能係心諗緊啦。早知你做傳銷就唔供你讀書啦。感覺上好似我媽投資失敗嘅感覺啊。咁我睇到我媽唔出聲咧，就係咩意思咧？就當係咁意思啊。Yes，OK，冇問題，咁我就去做啦。所以點解到底我唔做 account 又唔做家族生意，我可以做傳銷咧？大家一齊嚟思考下，睇下呢一套啦。點解咧？諗翻以前啦，我哋都係咁樣諗噶嘛。咁大家又唔睇個圖片有冇大家所睇到嘅就係你嘅夢想係啲咩嘢？大家有冇夢想咁樣樣咯？就當初一樣咯。Raymond 就問咯，你傑少你有冇夢想嘅？咁咩係夢想咧？當時個我真係好想好想咩咧？時間自由咯。咩嘢係時間自由咧？就係時間你自己定嘅。你想去邊度去邊度？你想做乜嘢就做乜嘢，呢個叫時間自由啦。仲有嘅就係環遊世界啦，哇！我夢想就係環遊世界啦，到處去旅遊但係你千祈唔好叫我去做導遊嗰係叫做工啦。跟住幸福家庭，咩幸福家庭咧？就係唔會為每日嘅柴米油鹽柴米油鹽呢啲基本嘅嘢而去煩咯，或者去食任何嘢都好，係咪？因為有睇個荷包先咯，或者睇價錢先啦。跟住係咪陪屋企人或者陪另一半嘅時候咧，都愛睇申請假期，申請得到冇咯？好似咁樣真係叫幸福咩？跟住仲有係安全嘅車
冇話咩啦，我要求唔高嘅，BMW 就已經好好啦，very good，安全又好。仲有咧，仲有就係屋啦，而未下下都租房啊，有唔有諗過屬於自己嘅一個屋企係俾自己嘅？我係所謂嘅一個竇啦。咁我最尾一個係咩咧？就係、心靈嘅成長啦，就係計緊最緊要係咩咧？最緊要開心啦，每日係咪先？所以好多睇到我哋做 BE 人都好開心，係咪先？咁啊，但事實係點樣樣咧？但好多人個事實就係咁嘅樣咯，事實歸於事實咯。啊，你遇到一遇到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嚇到噶啦。例如咩咧？供車供屋好壓力啊！做工又壓力，每日又唔開心喎、唔係俾啲個鬧，就俾嗰個講所謂嘅督背脊啊，仲去打下屎棍添，啱唔啱？Gary 嗬，阿 Gary 點啊？好似俾人打過咁啊！哎呀，跟住係咪供屋又供唔起喎、樓價好貴喎，係咪先？跟住薪水就好似女仔女士們每次講嘅咯，好似你 M 咁嘅樣啊，一個月就清㗎啦，清啊，月頭好似富豪咁嘅樣，跟住係咪就我獎勵下自己一個月嘅努力咯？月尾咁嘅樣咧，就好似外勞咁嘅樣，哇！呢度閃嗰度閃，好似警察去捉賊咁嘅樣喎。咁樣講到醫藥費嘅話，更加之貴。好多人講冇相干嘅，傑少，我有買保險嘅，但係係咪？大家有注意到冇？醫院都滿晒㗎啦，兼且你敢唔敢病？休息一日工作量加倍啊！所謂我哋一句咁講係咪先？叫咩啊？有聽過冇啊，Gary？得閒死唔得閒病，係咪香港人有聽過啊？有係咪？OK，每日公司喺公司日日仲係做咩咧？仲係俾老細去照下個肺照下我翻到屋企嗰啲細胞所剩無幾咁嘅樣啊！所以日日都處於好壓力又唔開心，長期之下咪慢慢就會患上點嘅樣咧？患上咩咧？患上憂鬱症啦！哇！呢個就嚴重啦，呢個唔食飯都要食藥噶，所以係咪？我亦都唔想咁過自己係咁嘅一生啊！但係有咩變？有咩可以改變？但係我好有智慧，上司同我講一句説話咧，可以同我講咯，傑少，我哋真係改變唔到世界嘅。不過我哋可以改變嘅就係自己，所以點樣開始改變咧？就係從選擇開始改變啦。咁樣改變乜嘢？改變我哋思維先。咁樣喺線上大家啦，大家真係要喐你手指啊！我真係要睇下問下大家，究竟大家覺得錢重要就打一，時間重要就打二。我哋睇下線上嘅大家係一多定二多，定係大家響唔響度？即刻去做選擇咗。OK，哇，OK，睇到大家有反應啦，係啦，係一啲係有一，一啲有二，係究竟一多定二多定兩個都重要？仲有一個有人問我啊，兩個都重要喎，very good，係啦，咁樣，但係係咪好多人講究竟錢重要定係時間重要咧？一啲有時間但係冇錢但係有啲有錢。但係有冇時間喎？日日忙都唔停嘅喎。但係如果今日係咪？我哋今日可唔可以做到係咪？時間同錢都唔係問題咧。呢一樣嘢就喺我哋嘅 B 入邊，我哋一個好仰慕一個 RCCA，佢叫鍾志安呢位領袖，佢問過呢個問題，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去思考嘅。嗰時我都思考呢個問題，總共有三個大家一齊同我思考啲問題啦。佢講點講咧？如果今日同時間唔係問題嘅話，而家你嘅生活係咪你最滿意啊？第一個，第二個，如果錢同時間都唔係問題嘅話，而家你揸緊部車係咪你最滿意嘅？OK，第三個，如果今日錢同時間都唔係問題嘅話，你住嘅屋係咪你最滿意嘅？如果以上嘅三個問題你都係好滿意嘅話，咁你繼續咯。你都唔使任何改變噶啦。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真係要改變啦。咁我哋今日咧就首先了解嘅就係睇下呢個右手邊嘅呢個 ESBI 呢個圖我就係當初了解咗呢個圖咧，就決定做傳銷噶啦。點解咧？因為好了解咗嘛。OK，咁我哋點睇咧？好簡單，你將佢分一半，左邊嘅 E 同 S 咧係攞時間揾錢嘅，右邊嘅咧係攞錢去揾錢嘅。咁線上嘅大家，你哋目前嘅你哋啦，係攞時間去換錢啦，定係攞錢去賺錢咧？大家可以交流下嘅，唔使驚嘅。攞錢賺錢我打劫唔到你嘅，我哋純粹交流下，係咪了解下自己？咁我當初咧，我真係睇開呢個圖過後咧，我就馬上有咗選擇，同埋我就喺選擇入邊
點樣樣去行好我嘅選擇啦。所以如果今日未做選擇嘅人咧，點樣樣咧？你就俾啲四個去選擇你咯。但係一旦被選擇咗你嗰過後咧，係咪你就好難改變噶啦？所以我哋一部戲啦，香港一部戲啊，好出名嘅。你聽過財狗一句説話冇？人生冇幾多嘅10年噶咋。我哋唔能夠係咪今日行到10年後、20年後，係咪突然間醒咗喎？同自己講，我可唔可以重新嚟過啊？冇噶，冇可能噶，知冇？所以有得揀同冇得揀，我哋點解唔愛自己揀呢？所以今日咧，我哋就愛揀點乜樣咧？我哋梗係揀3到5年。今日你嘅選擇就係3到5年過後嘅你啦。好啦，咁我哋而家一一嚟分析俾大家睇下每一個圖啦。係啦，第一個咧就係 E 啦，就係打工，所謂嘅專業人士啦。咁樣打工簡單嚟講咧，就係攞錢去揾錢啦。就係攞你嘅時間賣俾你個老細。一個鐘係幾多錢？OT 有幾多錢？平時都好攰啦，OT 叫仲攰。咁但係冇辦法喎，經濟唔允許你咁早放工喎。如果請假咧，請假勁喎，請假叫扣錢。申請假期咧未必批，所以咧一畢業我哋呢邊咧一畢業攞到個工錢係馬紙2500，即是港紙5000蚊啊。咁我每年俾你好順利增加600蚊馬紙就係港紙1000蚊啦。去到55歲咧就係2萬蚊馬紙，港紙35000蚊啦。咁我打工新人嚟咁講，開頭都係講攞經驗咯，冇相干嘅，攞經驗咗過後呢？知大家知咩事係咪先？賺咗經驗過後就做老細啦，係咪先？咁嘅諗法嘛。但我當時嘅諗法係點樣用咧？我講我自己做例子啦嚇。我學歷又唔高，又唔係好低，亦都唔係好高啦。3種語言一個通嘅啫，嗰2個都係掹下車邊個嘅啫。領導能力完全冇，憑自己嘅實力去記一記，就知道自己去到幾高啦。我到可能分鐘我未到路我就已經中炒咗嘅，所以風險係非常之高嘅。所以風險評估一下咧，係咪？我直頭係瞓唔着咗噶啦。所以我真係噶，我為開畢業出嚟揾工嘅時候咧，我真係有曾經走去問神。因為我唔，呢係事實嚟嘅啫喎。因為我唔想，我亦唔希望係咪一味換工或者換環境，好煩嘅啫喎。係咪重新要適應環境喎？所以我試呢係咪讀完 ACCA 會計過後咧，我就問佢：你係攞幾多薪水啊？幾多錢薪水啊？佢講5000蚊馬紙，即係港紙1萬蚊啦。佢嗰時35歲喎，正攞到咁嘅薪水喎。咁樣佢都冇1萬蚊薪水喎。咁樣分分鐘，萬一俾老細炒咗咧，佢講一句啦。冇咁開心咁好先，爬得越高跌得越高啫喎，跌得越高於是風險仲高而我傑少本人咧，我係畏高症嘅，所以馬上打消念頭唔做工。所謂做工，我哋叫口停手停啦嘅意思係咩咧？今日你病咗或者意外，公司係唔會因為同情你而留低個位，等你病好康復1-2個月，甚至1年正翻嚟嘅。除非你老死啦，OK？如果唔係嘅話，就下一位嘅啦。所以今日出嚟社會打拼咧，係咪？我哋有問自己啦，我哋出嚟揾食啫，為咗邊個啫？係咪為咗自己？啱唔啱？所以通貨膨脹啦，通貨膨脹係咩意思咧？就係有加冇減，所謂嘅發展國家，我而家個國家都係發展緊㗎，萬物起價，柴米油鹽起價，衣物交通起價，只要一樣嘢唔起價，就係咩咧？啱啦，基你講得啱啦，薪水薪水冇起㗎。好多時候好多朋友咧，係咪？我哋出嚟食嘢出嚟食嘢嘅時候，係咪都睇到嗰啲食物好貴嘅時候咧，係咪？我只能夠開玩笑同我自己講唔係啦，都唔係去貴啦，我窮啫。咁我梗係啦，千祈唔好攞以前嘅價錢嚟比日後嘅生活，係比唔到嘅啫喎。如果咁比嘅話，我哋餐餐都食公仔麵夠㗎啦，個日子啦。所以大家有冇諗過打算幾時退休咧？幾多歲退休咧？但係而家我都聽到好多人講嘅笑，冇話退休啦，邊度敢退休喎？唔敢退休啊！所以打工講完啦，我哋講一下做生意先。OK，做生意係點樣咧？哇！做生意咧，10個唐人咧，7個都做生意嘅，啱唔啱？唔係幫人家做，
就幫自己做咯，咁你自己做老細係咪先咁努力啊？細生意咧就可以賺下啲錢，過下啲日子啦。咁而家講下大生意啦。咁我做生意咧，第一樣嘢係需要啲咩嘢咧？需要咧就係資金啦，資本。咁開鋪做生意咧，就唔好似打工攞薪水噶啦，冇定噶啦。但係我哋一齊嚟試下做生意，OK？大家而家做老細啊，做生意啊，做生意做啲咩生意先？咩生意最好做最好揾先？你去諗咯。第二，鋪嗰個鋪頭開向邊一度？向喺旺區啊，定係嗰啲九州咁遠冇人去嘅地區咧？平啊嘛。定係第三，租金幾多錢？係咪準備嘅貨要準備幾多錢？係咪你有準備幾多資金去周轉？仲有嘅，你係請幾多個員工？裝修費啊、服務費啊、廣告費啊，嗰啲全部都係要噶，都要準備噶。大大話話喺馬拉呢邊咧，係咪三百到500千準備做生意？呢個係未包括包裝我哋嘅裝修同埋嗰啲網紅啊、打廣告啊、宣傳啊、美肌廣告噶。香港應該仲貴啦，係咪先？所以仲有咩仲更加之刺激嘅咧？做生意咧，你睇到冇？係有上有落，有上有落噶，好鬼刺激噶！員工可以請假休息，老細係好少休息噶。而家年代，而家時代係點樣樣咧？老細仲愛睇員工嘅面色。做老細嘅肯定知噶啦。老細同時間仲愛打全場，仲愛補下啲員工嘅位添。員工冇翻工，佢就係補噶啦。所以咧，做老細肯定比打工更加之努力噶。所以咁做生意咧，可以賺多啲錢啦。所謂嘅你可以控制嘛，賺多啲嘛。但係咧，如果經驗不足或者係資金不夠嘅話，就會面臨點樣樣咧？就係閂門大吉啦。所以做生意人嘅風險咧，咩係風險咧？大家諗過冇？咩係叫風險咧？我講我自己先啦。我傳統生意最驚係咩風險咧？水災、火災咯。我哋講冇相干，我話邊都有買保險嘅，但係唔係馬上賠嘅。今日生意着火咗，聽日生意唔係馬上可以繼續行嘅喎，除非你有好多間生意啦，我另外講啦嚇。但係同行生意有冇競爭咧？有唔有壓力咧？有，做工都冇咁壓力㗎，可能講就係做老細啦，就好鬼壓力。打工咧係一個人嘅嘢啫，一個人嘅事。但係做生意咧係一間鋪嘅事啊，大家，所以全部都係睇咩？睇老細食飯嘅，食粥食飯就靠老細啦。所以好多時候咧，老細都會覺得好鬼壓力啊！今日生意好唔好啊？各位老細係咪？月尾啦，扣晒啲租金啊、水電費啊、雜費啊、員工費啊、所剩啊，係咪？就係老細啦。分鐘老細講，員工比老細仲多錢添啊！啊，但係健康上如何咧？10個老細有聽過冇？10個老細9個光頭嘅喎，點解咧？因為好鬼壓力啊！你喺個老細全部坐埋一齊食飯嘅時候，喺同台食飯嘅時候咧，就會傾咩咧？唔係傾人生大計啊，係傾你食咩藥，你又食咩藥，你食咩藥？唔食藥唔得噶，保命啊！佢講，但係退休咧，退休就睇有冇接班人咯。每一個老細咧都希望仔女鋪好條路俾佢日後仔女嚟接手嘅。生一個就係咁講啫，生多幾個點樣？你又俾邊個啫？係咪先？邊個可以接手？仲有一個問題係咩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你個仔真係要接你嘅手噶。就好似當初我咁樣咯。如果我阿爸交俾我接手生我一個嘅話，就真係玩燈油咯。好彩我仲有兩個阿哥接手，因為我對手係一竅不通，所以你睇，如果係咪生一個係咪好玩燈油？咁好多人會講係咪唔識咪學咯？自己生意唔做，出去幫人家做。我當初真係聽好多啊，但係我要嘅生活咧，唔係淨係賺錢。我哋要嘅生活咧，我要嘅生活仲要賺時間啦。所以從小到大咧，係咪我就睇到我爸做生意，只有一個一日休息嘅。嗰一日休息就係我哋身為仔女最希望就係阿爸阿媽帶我哋出去撩啦。但係我阿爸阿媽就諗到嗰一日就攞去休息啦。所以我哋都好理解嘅，我哋冇怨，但係我哋都好想改下啲生活環境，所以我就選擇跳出嚟啦。咁我跳去邊度咧？就係呢個啦，倍增市場學。我當初就係聽到呢個倍增市場學而被吸引嘅。究竟點解咧？大家嚟睇下。以前我讀會計啦，我讀晒會計啦，我嘅都冇教我呢樣嘢，就係教我加同減嘅啫。咩加減咧？就係做工就叫加咯，冇做工就叫減咯。開門做生意就叫加咯，冇開門做生意叫減咯。從來係冇人教我做生意係成嘅生意。
梗係千祈唔好去做除嘅生意啦嚇。咁啊啲人知唔掂啦。咁我用最低嘅成本去倍增你嘅收入同埋你嘅時間。今日無論你係打工或者做生意，呢啲我哋都係叫攞時間去揾錢噶啦。所以今日大家有冇諗過唔愛去攞時間去揾錢呢？因為我哋講真啦，時間好有限嘅，唔愛一直就係攞時間去揾錢啦。所以倍增市場學咧，係咪去當你努力嘅話，你係咪努力嘅話咧，你可以3到5年咯。你遇到你嘅爆炸點過後咧，係咪你嘅收入就會突破1萬、2萬、3萬，甚至10萬都有。好多人都向 active income 嗰邊賺錢但係我哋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我哋提早退休嘅話咧，就一定要學識點樣向 passive income 度賺錢啦。所以喺 B 入邊咧，好多領袖唔使用到3年甚至2年、1年好多 KQ King 同 Queen 同埋接落嚟呢位我哋嘅 RCCA Mario Khan 佢就係我哋好快成為我哋 RCCA 嘅，佢都係我哋嘅一個榜樣領袖學習而家咧喺 BE 7年入邊我哋已經有68位 RCCA，有200幾個 CCA 同 DCA 咁多。咁佢哋係點樣做到咧？嗱，大家睇呢個圖啦。OK，我哋係通過人物網絡去做嘅。點樣叫所謂嘅網絡咧？唔係嗰啲電信網絡一電信網絡嘅話，甚至有我哋去到啲好陌生嘅地方，分鐘係冇線嘅。但係呢一個咧係有人嘅地方咧，就有人物嘅網絡啦。人物嘅網絡咧就係最爆炸同埋最犀利嘅。咁點樣做咧？OK，咁當初我自己本身我係乜嘢都唔識，我又冇人物，我又冇口才，我又冇銷售嘅經驗，我亦都唔識買嘢，我淨係識去買嘢。用錢買嘢，但我上司就好有志氣同我講一句，佢同我講：其實阿傑少，你每日都係賣緊嘢，你知唔知？咁咩意思咧？你面試 interview 就等於係賣緊你自己噶啦。OK，做工作就係賣你自己，賣時間、賣力、賣精神、賣經驗、賣你嘅能力，你一直都係賣緊嘢嘅。但係而家你就係將佢轉過嚟一個國際平台度繼續賣嘅啫。不過賣唔一樣嘅嘢，咁你就會有唔一樣嘅未來啦。所以有一個智者講嗰句説話咧，就係如果今日你每日做緊同一樣嘅，但係又想攞唔一樣嘅收入咧，係冇可能嘅，冇可能嘅。咁我哋舉個例子啦。如果呢啲係慢嘅啦，你講我好慢嘅，我識人唔多我學嘢好慢嘅。OK，你睇呢個圖今日你用1年嘅時間，你去揾10個人。點樣揾啲10個人咧？你好跟進去同佢影響交流，打好關係。OK，帶入嚟10個朋友1年10個朋友365日10個啫。第2年重複咁樣10個就揾10個，就有100個。第3年就1000個，第4年就有1萬個。咁每一位淨係喺 B 入邊咧消費200分嘅嘢，於是馬紙400蚊，港紙700蚊例如我哋嘅 Live Call 啦，我哋湖光嗰隻同埋我哋樹樂朵啦。而家社區咁多啦，咁好多人講嘅笑經濟唔好經濟唔好就最多唔愛買配套咯。OK，一下下買都得嘅，咁樣都可以創造200,000嘅一個收入啦。呢啲港紙36萬啦。咁如果快嘅啦，就係啲啦。我哋 B 每一個領袖咧，都係通過啲139去建立佢嘅組織嘅。咁何為一咧？一咧就係點樣可以做到12,000分，升上去大市賺6000蚊嘅馬紙港紙1萬蚊啦。然後教識3個就可以分店啦。都係去賺1萬蚊港紙啦。咁樣你嘅收入就嚟到18000港紙啦。咁樣複製再複製再複製落去嘅話咧，係咪就有9間分店啦？喺你第二代嗰度，跟住咧你就可以賺36000蚊嘅港紙啦。就係咁簡單嘅啫。咁我哋就係通過啲BE 嘅公司啦。咁BE 點解咁多人通過139去完成咧？就係因為我哋 BE International， 因為係國際公司、國際有限公司，而唔係一個死地方仔啦。我哋已經有通過呢一個咧公司咧令嘅產品，令到好多人都揾到健康，好多人都揾到佢嘅靚魅力同埋好多人都揾到自信。舊擺可能冇口才，而家有口才啦。所以通過健康同靚嘅事業，係每一個人都係有需要嘅，啲係每一個人永遠都需要嘅一個產品嚟嘅。BE 通過呢個平台已經改寫咗好多人嘅夢想啦。兼且我哋3位 founder 咧，係咪創立啲 BE 甚至令到我哋好多人都可以提早退休嘅，去3個已經可以講係可以提早退休，但係到今時今日佢哋都係一個榜樣俾我哋睇到。
真真正正有夢想做傳銷人嘅，佢想俾我哋一個家兼且仲有佢都同我講，佢翻答俾佢知道咧，BE 唔係一間賺快錢嘅公司，嗰係問意見但係 BE 係一間最多人揾最多錢嘅一間公司啦。所以我哋俾我 BE National 多啲掌聲啊。OK，咁我 BE 咧係咪呢度仲有咩貢獻咧？好多貢獻俾社會仲有唔單止為咗賺錢，仲有去攞好多嘅獎項去肯定呢個事業，同埋肯定我哋嘅產品同埋我哋嘅制度啦。兼且我哋嘅 BE 嘅產品咧，通過好多人通過我哋產品得到改善啦。單單講見證嘅話咧，係咪真係睇都睇唔晒㗎？大家去睇上網去睇下啦嚇。唔好話3日啊，3年都睇唔晒啊！好多人都通過改善咗個學，去幫佢身邊每一個朋友產品仲會講説話添如果產品唔好嘅話，冇可能我哋去做到國際品牌，甚至我哋嘅 Aurora 已經變成名牌再單單睇到見證嘅話，係咪真係睇唔晒啊？大家睇下我哋嘅 TikTok 產品咧就會產品令到我哋客仔係咪都變成我哋嘅 partner 咗啦？所以 BE 唔係用嚟賣我哋 BE 產品大家注意我哋 BE 產品唔係賣翻嚟㗎，係搶翻嚟㗎，大家知唔知我哋嘅 BE 嘅嗰個 Beefeal 通心臟粉嗰隻到而家都搶到未停過㗎。大家再唔落訂嘅話咧，唔知明年都飲得到冇啊？所以咧呢個趨勢大家可以睇到冇？我哋嘅 Aurora Bra 都可以搶到上新聞、上報紙添唔單止女仔搶，男仔都搶點解咧？趨勢咯，因為有好多人需要，所以我哋 BE 嘅制度咧大家可以睇到，仲有就係公平嘅市場計劃啦。點樣叫公平嘅市場計劃咧？每一個人都有機會升上我哋嘅 RCCA 所謂嘅公平咧，就係無論今日你早入嚟嘅，或者你今日聽完過後想入嚟嘅，都有你都可以超越你嘅上線嘅，呢個所謂叫公平啦。打工係冇可能超越你嘅老細噶，除非老細 stay 咗啦所謂嘅一人在上萬人在下咧，嗰個叫 money game 嘅玩法嚟嘅，所以你永遠超越唔到你嘅上司嘅但係我哋今日呢度咧 BE 咧係好公平嘅，仲有我哋嘅係咩咧 BE 嘅系統好多人講好似當初我係咩都唔識但係冇相干，我係跟住 BE 系統做就得咯。好多生意人而家都入嚟睇好 BE，同埋點解咁多生意人睇好 BE 咧？因為 BE 有一個好完整嘅成功嘅系統模式，我哋只需要跟住呢一個模式去跟住做，咁樣複製落去就得咗啦所以我哋一位 RCC 當啲創業講句，去做過33個行業，做過3次生意，去分享一段說話同我講嘅就係咩咧？與其自己去做船去整趟船出嚟倒不如你直頭上一個國際嘅郵輪，直頭跟呢個船呢個大公司去出海捕魚啦，仲快咁仲有接落係咩咧？點解好多 BE 人咧係咪都好中意喺 BE 入邊生活？點解咧？因為 BE 係一個家嚟嘅，仲有一個文化，個個都好中意咁嘅環境，同埋做得好開心。咁樣文化重唔重要咧？你試諗下啦。如果你係一個屋企入邊住過6個唔同國家嘅人，有唐人、馬來人、吉尼人、非洲、美國咁樣6種唔同嘅國家人住埋一齊，如果大家都冇文化之下嘅話咧，會點樣樣咧？咁天下太亂噶啦，世界大亂噶。但係 BE 竟然可以做到一家人嘅文化，積極嘅正能量嘅環境，令到每一個人又健康又靚又開心。所以你睇到大家，我哋每一個 BE 人無論響 online 又好，響 offline 都好，都好有溫度係咪先？無論大家喺我哋今日嚟自香港嘅朋友們，嚟新加坡啦、馬來西亞啦、文萊、印尼，嚟自歐洲，仲有嚟自好多地方嘅，但係大家今日都願意為開 BE 為開呢個家一齊去努力最後一個咧就係咩咧？就係呢個科技啦。嗰個科技嘅話，我哋而家好簡單，一機在手就可以做全世界嘅生意，係咪好簡單？唔需要開鋪頭唔使揾店頭以前我哋講我揾鋪頭啫，而家唔需要所以一機在手咧就可以做全世界，兼且又快做到好大。咁點樣做咧？大家就睇下，就係呢個，我哋只需要跟住我哋而家嘅預約開始1到7，首先自己去食用產品，跟住咧線上學習睇下資料，同埋開會學多啲嘢，開喺你就識噶啦。
有信心你就識講咯。點樣列下名單揾啱人，同埋積極去分享，開口講就有機會啦。今年係咁噶啦，跟住咧去跟進服務，令到每一個人中意你嘅服務之下咧，係咪重複咁去做就得啦？就係咁簡單，每一個開始就係咁樣開始做啦。咁今日咧結束嘅分享係咪？我以一個小小故仔嚟結束啦，呢一個今日嘅分享啦，就係咩咧？大家唔係聽故仔啊，講完我就鬆噶啦，我要寫一啦，唔愛我就鬆噶啦。OK，係咁樣嘅。呢個故仔咧，我覺得呢個故仔係影響我好大，同埋大家都可以睇到你嘅選擇啱唔啱啊？就係一間廟。呢個上次如果有聽過嘅，當冇聽過嚇，當我重新聽過咁樣啊。一間廟住咗個老和尚同埋一個和尚仔。咁有一日咧，個和尚仔咧就走到去問佢嘅師傅啦：師傅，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下咩係人生嘅價值啊？就係咁嘅意思咯，好似問 Gary 都聽過咩叫人生嘅價值啊？師傅咁我師傅就笑下咁同個和尚仔講啊：哦，和尚仔啊，咁你去後院度，你執嚿石頭翻嚟我就同你講咩叫人生價值啦。咁我和尚仔就好乖，走去後院度執咗一嚿石頭問師傅啦。咁我係問師傅，咁你而家可以同我講咩人生價值冇啊？我師傅講：等陣先，你而家將啲粒石頭攞落去落山。去嗰個菜市場嗰邊攞去賣。如果有人問你呢個石頭幾多錢嘅時候咧，你唔可以講任何説話，你淨係可以指一個手指咁嘅樣啫。OK，跟住咁做咯。但係真係有人同佢問呢個和尚仔呢粒石頭賣幾多錢喎？個和尚仔就指一咯。咁我佢記得師傅講唔可以講，咁我又開價幾多錢咧？就開價10蚊啦。哇！跟住佢講，總之又問你價錢，唔可以賣，你翻嚟佢又翻上去山啦。咁我同師傅講啦：師傅，揾到啦，呢粒石體係價值10蚊嘅咁嘅樣。咁你而家可唔可以同我講人生價值係咩冇啊？咁師傅同佢講：作到乜地？等陣先。你而家最記住攞翻同樣呢粒石頭落山去博物館嗰度，去嗰邊賣。一樣嘅，如果有人問到你幾多價錢，你就係指嘅一個手指啫。咁我和尚就跟住就話衝住出去添啊，衝住出去啦，落到去博物館度啦，擺住粒石頭啦，有人問佢價喎，佢就仲一個手指俾你睇啦，就幾多錢咧？有人開價喎，同佢賣100蚊嗰啲石頭，哇！我想知個今次我不得了喎，即刻衝上山喎，咁樣同師傅講：師傅，而家有升值咗100蚊啊啲粒石頭，咁嘅樣喎。咁師傅，你可唔可以同我講人生價值係咩冇啊？師傅講都係等陣先，你再繼續重複咁樣做，你攞翻同樣石頭，你而家落山去邊度咧？去到嗰個叫咩啊？嗰啲考古學家睇嗰啲石頭嗰啲地方啊，大家知冇？咁嘅樣，你去嗰邊，你去到嗰邊，咁我和尚仔又跟住做啦，咁啊衝住佢啦，去嗰邊攞住粒石頭，咁有一個人真係行過啊，睇咗和尚攞住粒石頭，一定好有靈性嘅呢啲石頭。咁樣問佢幾多錢，嗰人佢就指出和尚仔係指咗一個手指咯。佢講：哇，呢一個一出價係幾多咧？佢嗰啲粒石頭係非凡嘅石頭嚟嘅，一開價就係100萬。哇哦，100萬喎！和尚仔聽咗過後咧，就即刻衝上山同佢師傅講：師傅，今次發達咯！我哋後院有一大堆石仔啊，一粒100萬喎！今次係咪我哋咪發達咗？咁啊，師傅就講：和尚仔啊，其實咧，我從來都冇諗過賣啲粒石頭，我就係想俾你知道咧，係咪？同一粒石頭放喺唔同嘅地方，就有唔同嘅價值啦。今日你放喺菜市場就係菜市場嘅價錢咯，你喺博物館就博物館嘅價錢咯，你放喺嗰啲考古學家嘅地方，嗰粒石頭就變咗天價咁高咯。所以人生都係一樣嘅。今日你將你嘅選擇放啱地方嘅話，你嘅人生就開始改變，你嘅價值又開始改變啦。所以今日結少嘅分享，希望大家可以揾到你嘅人生嘅價值啦。好，我分享到呢邊啦，我將個時間交翻俾我哋嘅靚仔 Gary 哥啦，唔該晒。多謝大家俾掌聲，同埋或者俾個意義。阿傑少係啦，嚟自怡保嘅靚仔傑少啊，先我移除翻。係多謝大家。係啦，頭先聽咗阿傑少咧咁精彩嘅分享啦，跟住咧我都有個感悟就係，哇！你要選擇擺喺邊度，你嘅生命就會值幾多錢咯。咁而家我嘅選擇擺喺邊度，大家都睇到啦嚇。咁所以我都會好努力喺
B 裏面發展。咁期待咧，大家都會一齊喺度共同努力，一家人嘅文化。咁跟住落嚟咧，出場嘅咧仲犀利。頭先靚仔講完，跟住就到男神咯喎，係啦，男神出場咯喎。咁係邊位咧？咁本來咧佢就係一位咧國際嘅銀行經理啦。咁佢咧嗰陣時細個咧就成日都病嘅，一陣佢都會講佢嘅故仔嘅。咁啊佢話自己係一個藥罐啦。咁後來喺朋友嘅介紹之下咧，佢服用咗啲保健產品啦，咁健康就開始改善咯喎。咁同時間咧，佢爸爸嘅糖尿病咧喺佢細心嘅照顧下咧，亦都出現好轉。咁呢兩件事咧啟發到佢，讓佢毅然咧踏入呢個保健嘅行業裏面啦。咁佢推崇咧自然療法啦，咁亦都幫到好多人啦。而家咧佢有超過15年嘅保健知識，並且咧透過 BE 呢個光電子 Aurora 嘅系列咧，同埋保健產品咧，培育咗13位 RCCA 喎。咁佢都係一位 RCCA，即係14位。頭先阿傑少都講，我哋 BE 有68位 RCCA，有14位係呢位 RCCA。包埋自己，你話有1/5，大家都想唔想聽下佢嘅經歷同埋佢嘅人生故仔，從而得到啟發咧？如果想嘅話咧，大家用熱烈嘅掌聲或者111俾我哋嘅 RCCA Mary Hon。嗨，大家好啊！大家晚上好。哇，而家係8點48分啊！多謝我哋嘅今日嘅金牌主持 Gary，掌聲掌聲，俾個一，多謝晒啊！佢咁非常之勁嘅 T up 啊，同埋頭先我哋第一個講師咧啊，俾佢一個掌聲好唔好啊？Daniel，thank you for sharing。OK，好啊，今日好大家好開心見到大家啦。咁